大家好，我哋係 Lovely Handcraft 啦。咁啊，今日咧我咧就會介紹我新買嘅 Squishy 啦。不過其實都唔係好新㗎啦，其實都一個禮拜差唔多啦，係啦。咁樣首先咧就有依個啦，依個 Cracking Squishy 啦。咁樣我就自己 crack 到咧勁多 defect 咯，係咯依度啦。跟住之後咧，依度有勁大條，呢度勁大條。跟住之後咧，係咯，跟住狂拍咯，一開始，因為勁好拍咯。跟住咧就有依個咧，其實我已經必完㗎啦。其實依個，只係咧我同佢講道別嗰陣時咧就拍多條啦，係啦，就係依個啦，係咯。係咯，其實都 OK， 都好 rare 嘅。其實我真係未見過有人有啦，係啦。咁樣啊，但係咧佢都有啲 defect 嘅。其實咧，呢度有一條，呢度有一條啦，跟住呢度有少少黃啦，係啦。即係耳仔呢度有少少黃，跟住之後，跟住其他都冇咩嘢噶啦，係咯。咁樣其實我好中意佢噶 cream tart 嚟嘅，勁好得意咯！嗰陣時我一喺嗰間鋪頭度見到咧，就即刻捉住佢咯，因為真係勁可愛。不過係咯。都好唔捨得佢咯，係咁，係啦。咁我今日就介紹完呢兩個啦，好啦，拜拜。